早晨啊，我個 WiFi 依然係咁上下，睇下可唔可以撈到晒5 round 出嚟啊。Round one 係 Peru 啦，普通車呢個波蘭，唔知有冇嘢？啲草有呢啲金色草啦，咁應該都係啲湖附近咧，一係中間嘅湖，一係下邊啲湖啦。呢個似邊個多啲咧？有條河喺度，感覺似下邊多啲。我覺得奇怪，波蘭都係南邊會比較多。行去呢啲路啦，隔籬有啲湖，有啲山咁，山都幾大，其實可能係中間呢啲，唔知試下呢度，中間嚟，點解個個都知嘅？我應該 miss 咗啲嘢，係咯，我唔知個波蘭係咪有嘢？為人解釋一下。Around 南非呢個 Chevron 唔知有冇特別幾特別嘅 Chevron 礦場啦，隔籬有啲礦場，通常都係啲。同實際唔係好相符嘅嘢，貨不對版。有啲礦場你睇唔清佢真實係咩樣。呢個乾乾地，我會去中間嗰啲啦，都冇咩太特別。乾乾地有啲山，係啦，呢對啦，可能北邊有啲山都合理嘅喺呢度。哇，咩事呢個？即係啲礦場搞到個樣唔同晒，係咪有嘢咧？我睇唔到有嘢。今日起碼開到個 Google Map 先，有進步啊！下個係越南啦，呢個 Pole East Cape、West Cape、West Cape 係 West Cape，Pole 就中間嘢。Vietnam 個字咁上下嗰啲嘢，紅紅地咁可能去南啲呢個，係啊，呢個唔知叫咩省嗰度喺度啊就。再南啲 BMT 都唔係 BMT 喎，再南個 BMT，OK。跟住有印度啊，穆斯林嘅，OK。有咩文咧？呢個唔係 P， 唔係好記得已經。Parananas 定 Paranas？ 咩叫 Parana 呢個地方？諗下先啊。邊多啲呢啲穆斯林，我都唔係好知，我淨係知佢 Hindi 嘅話冇啲特別 character，可能佢就咁去 Delhi 啦，冇咩諗法對於呢啲嘢。Varana，OK，Varanasi 記錯咗，太耐冇用 Hindi 啦，今日都炒得幾交關啊嗰時。最後係澳洲啦，咁就。都冇咩，唔知點估真係，就俾條路嚟㗎，有堆樹，啲樹矮啲，我覺得佢唔係太似 Queensland 啦，係嘛 ？NSW 啊、Fig 啊、沙都有啲似，可能佢呢堆嘢中間嗰啲位，如果全部都似似地話，去呢度啦 ，Fig 嘅呢度啦。OK， 沙嚟嘅，又係個個都 get 到，點解個個都 get 到嘅？我真係唔知呢個係咪 findable？ 我覺得呢個 findable，個 town 都大。Varanasi 如果識讀嘅話就揾到呢個，係啊，呢個冇計啦，呢個係咪有啲嘢咧？點解個個都估到？我唔知，可能純粹我真係就咁對呢個區域冇 vibe，或者個波蘭有啲嘢啦，係啦。咁去香港先啦，跑咗世界先證明香港先要25K。Round one 紅花嶺啦，有個波蘭條路喺度，有幾高咧？我哋都幾高下，應該唔係下邊啲位，上咗少少，中間呢啲咁樣啦，轉彎轉左呢度係啦 ，OK。Round 係港島南邊冇條路咯，我成日分唔到呢兩條路。水喺右邊，水喺北邊 ，OK。唔知佢有乜水喺北邊？咩意思？點樣做到水喺北邊 ？What？ 呢度定係水喺左邊？冇理由嘅，佢個 angle 好怪喎。呢度係可能係呢度，呢度都有嘢，我成日唔記得咗呢度有嘢。呢個幾似講真，又係呢度。哦，呢個係噃。我呢個有冇嘢嘅？我唔知我呢個有冇嘢，我應該記錯咗咯。呢個幾 free，應該Around
南邊有堆樓，唔知咩樓嚟，白色。我唔知係佢真係冇理由佢真係咁樣黑白色，應該係曝光勁得滯。咁我要估佢係咩色，就算估到都冇用，我都唔知道喺邊。南邊係樓啊，因為呢啲啊，小瀝源呢啲唔係好似。如果南邊即刻望到呢啲樓啊，咪呢啲都幾似其實呢啲。不如試下呢度啊！呢個唔知乜鬼勁咧，窄山道有冇 coverage 咗？我唔知。試下啦。呢堆嘢，呢堆應該真係黑白色嘅，係認得就估到啦，我就認唔到啦。都幾 gettable 嘅。呢個我堆到，呢個咩 town 大 town 嚟嘅？定係堆村嚟？我唔知係真係西貢本人啦，定係啲村仔嚟？都幾上我哋呢度，入到幾入嘅。呢度幾合理嘅呢條路。仲有咩咧？呢堆嘢我唔知呢堆嘢佢規模有幾大，咁樣望落去合唔合理？唔係好似其實西貢好似似呢堆島啊。又喺度，真係呢堆嘢，OK，都幾入喎。呢個都係飛鵝山道。我對飛鵝山道嘅印象係望到呢邊堆嘢，而唔係望到西邊堆嘢。原來係兩邊都可以望到嘅，有機會去下先。最後就E咧有個 East 咁，點解又係呢啲上山？今日啲山幾高啊！有 E 嘅話，山喺嗰邊係咪又係西貢？唔知幾似合理嘅西貢有 E 嘅話，GE 嘅呢個配搭好似好少見，通常都係咩 3E 㗎嘛，邊有 GE 啊？因為中間嘅嘢唔知啊，試下西貢啦。OK， 起碼估啱西貢先。香港都炒炒地，唔算太炒，香港 OK 嘅，咁就聽日再見。早晨啊，第二日啦，睇翻結果世界 map 25個人第8，真係幾炒啊！尋日 round one 秘魯中間堆嘢啦，呢個應該係我純粹 get 唔到個 vibe 啫，大家咁啱晒，好啱喎！大家咁得，唔知點解個個都估到呢個真係。round two 係南非啦，右上角冇人撳到右上角，全部去晒下邊。round 3係越南啊，有鋪啦，係啦。round 4北邊印度係咪 Uttar Pradesh？係 Uttar 嚟嘅啫。round 5就澳洲啦，沙啦，係啦。咁香港就38個人第6、第7，玩得好過世界。round 1北邊嘢啦，係啊，呢條路啦，大家都知啊，呢條路。round 2港島南邊啊，呢個幾 5K 啊，嗰陣，如果你睇下北邊有水嘅嘢唔係好多。round 3係荃灣啦，睇下認唔認到下邊啲樓，認到就撳到啦。round 4呢個咩嚟嘅？西貢啊，又有人 5K 咗，喺望到右邊啲，我唔知呢條路原來可以望到西貢。round 5都係西貢啦，又係佢，咁就聽日再見。